Hello，大家好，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安裝免費人工智能模型嘅方法，咁即係 AI model。咁其實喺市場上邊，依家有好多唔同牌子嘅 AI model 啦，可能你聽過嘅有 ChatGPT 啊、Gemini 啊或者 Claude Code 啊咁樣。咁喺呢度咧，我就唔討論話邊一隻好，邊一隻唔好。咁但係我頭先提過嗰幾隻咧，通常佢哋都係要俾月費嘅。咁就算佢係有啲係叫做免費啦，咁其實佢哋得好少 tokens。咁你玩幾玩咧，你就會用晒免費嗰啲 tokens 咧，咁佢就會逼你係要俾要付費啦，係俾啲月費啦咁樣。咁其實市場上面有冇一啲係完全免費嘅人工智能模型咧？其實係有嘅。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一隻咧係免費同埋係幾好用嘅。我要介紹呢一隻 AI model 咧，就叫做 Gemma。咁而依家已經係出到第4代嘅啦，咁就係 Gemma 4。咁其實 Gemma 係第1代、第2代同第3代咧都有人用過。咁睇啲網民嘅意見咧，就係話好多都唔係真係咁好。但係今次依家出呢一隻 Gemma 4咧，咁好多人用過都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而且都幾新下。咁我就咁喺 Google 度揾呢個資料咧，其實佢都係出咗冇幾耐，就係4月2號，即係4月頭開始有得用。咁而依家咧，我錄嘅時候咧就係大約6月尾。咁其實都係得嗰2個半月，咁已經係 download 咗超過200個 million 嘅 downloads。咁而佢係Google 廠出嘅，咁所以都幾安全下嘅。咁而睇過好多啲評價都幾高嘅。咁所以咧，咁我哋都有試過，咁我覺得都幾方便、幾易用，咁同埋都可以媲美其他嗰啲大型嘅人工智能模型。咁所以今日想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隻叫做 Gemma 4。好啦，咁其實有好多唔同方法去 download 同埋 install 嘅。咁我覺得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咧，就係去呢一個網頁，就係叫做 lmstudio.ai。咁就係你喺嗰啲browser 度啦，即係啲 Chrome 啲 browser 度咧，你打 lmstudio.ai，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個網頁噶啦。咁你如果 click 咗 download 嗰個 button 之後咧，即係下載嗰個 button，咁你就會嚟到呢一個網頁噶啦。咁佢就係睇你用係咪用 Windows computer 啦，即係或者係Apple 嘅 MacBook 啦。咁我自己就係用係 Windows 嘅 computer 嘅，咁所以咧呢度就係話 download for Windows。咁如果你係用MacBook 嘅話咧，咁你就係揀MacOS 啦。咁你就 click 咗呢個 download for Windows 呢個 button 之後咧，咁佢就需要少少時間，唔會太長時間嘅。咁佢就會 download， 然後 download 咗之後咧，你 install 咗之後咧，咁你可以就開咗嗰個叫做 LM Studio。好啦，咁你 download 咗呢個 LM Studio， 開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畫面。咁由左手邊咧，你會見到幾個公仔咧，就最尾嗰個公仔咧，就係好似一個機械人個頭咁，同埋一個放大鏡嘅。咁嗰個公仔咧就係代表係 select model，即係揀乜嘢邊一個 AI model。咁喺呢一度咧，如果你 click 咗之後，你會見到呢個畫面咧，就係有 Gemma 4啦，咁有幾隻唔同嘅 Gemma 4。咁但係其實佢哋個分別係咩咧？你會見到係有12B 啦、26B 同埋31B。個 B 咧就係意思即係 billion。咁12B 咧就代表係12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即係嗰個 AI model。咁越多 parameter 嗰啲咧 model 咧就係越勁嘅。咁但係亦都個 size 亦都係越大啦。咁我就咁揀一個最細 size 係 Gemma 4嘅12B。咁至於係 QAT 咧，隔離嗰個係咩意思咧？咁如果你有興趣想知咧，你可以睇下嗰個說明書，即係右手邊嗰個咧。咁但係我都冇乜點樣理到，就係話我就咁揀咗第一個 Gemma 4 12B。OK， 咁就你如果係 click 咗嗰個之後咧，咁佢就係揀咗係用呢一隻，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用呢個 AI model 去試下玩一啲嘢啦。其實咧，我哋可以用 AI model 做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嘅。咁例如你聽過嘅，你可能聽過就話可以生成一啲公仔啦、圖像啦，又或者係 video 啦，咁或者可以幫你處理啲文件啦。咁而我自己個人咧就會比較有興趣咧vibe coding。
咁個意思係咩咧？就係話 coding 係寫一啲 code 啊，即係譬如你要寫要整一啲 apps 咧，你要寫 program 啦。咁而 vibe coding 嘅意思就係話你用 AI model 嚟幫你去寫一啲 code，你只係話俾個 AI model 聽你想寫啲乜嘢嘢，咁佢就會幫你寫嗰啲 code 出嚟噶啦。咁我覺得都幾得意下嘅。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我想試俾你睇第一個例子嘅，咁就係 create 個 to do list 嘅 app。咁咧，你如果喺下邊見到嗰個叫做 send a message to the model 咧，咁你可以打呢句 message，OK？咁就係叫做係 create a modern looking to do list application using HTML。OK？咁你就咁照打呢一句係一句嘅句子。咁喺下邊 send a message to the model，OK？咁然後咧你就 click 嗰個右下角，好似一個向上箭嘴嗰個箭嘴，咁佢就開始去 process 呢個，佢就會幫你去寫個 code 係砌呢個 to do list 嘅 application 嘅啦。咁咧就係睇下你個 computer 有幾快啦。咁如果你嗰個 computer 係夠快嘅話咧，就應該唔使等好耐就做完㗎啦。咁如果你個 computer 係比較慢啲嘅話咧，咁可能要等耐少少。咁咧，如果你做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好似咁嘅畫面嘅話咧，咁而左手邊咧，佢呢一個 chat 咧，就係佢可能係寫住係 unnamed，就係話未改名嘅。咁如果你想改名咧，咁譬如好似呢個我想改 to do list 咧，咁你係嗰個叫做 unnamed 啊，即係未改名嗰個名啦。咁你就 right click，OK，撳右手邊嗰個老鼠嗰個 button 咧，咁你就係 click 呢個 rename，咁你就可以打個名。咁譬如呢一個 program 就叫做係 to do list 嘅 apps，咁我就咁改個名就叫做 to do list 啦。好啦，咁如果改咗名之後咧，咁你如果有興趣嘅話，你可以睇佢嗰啲文字啦。其實佢就係想解釋俾你聽，佢點樣寫呢一個 program 嘅。咁但係如果你冇興趣睇嘅話咧，你可以唔需要睇嘅。OK，咁而跟住嗰個 section 咧，你係見到係 HTML 嗰個 section 咧，嗰個就係嗰啲 code 啦，就係嗰個 program 噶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睇咧，你可以睇。咁乜嘢叫做 HTML 咧？咁我呢度就唔解釋俾你聽啦。咁如果你唔知乜嘢叫 HTML，又想去學乜嘢叫做 HTML 咧，咁你自己可以去 Google 啦。好啦，咁就右手邊咧有個 copy 個 button。OK， 咁你 click 一下咧，個 program 咧就會 copy 喺個 clipboard 度噶啦。OK，咁我就會教你點樣跟住嗰個 step 係點噶。咁你 click 一下 copy 呢個 button。咁咧，如果你 click 咗 copy 嗰個 button 之後咧，你然後 scroll 到去最底 ，OK， 即係咁碌到去最底咧，咁你見到呢一個 section 就叫做 how to use it。咁呢一個咧就講俾你聽，咁你跟住做啲咩嘢咧？就係話你係想將你頭先 copy 嗰啲 code 咧，就 save 起落一個 file 度咁樣嘅。咁個 procedure 就係話 copy the code above， 即係你頭先你 click 咗個 copy button 啦，咁 copy 起落個 clipboard 度。咁跟住咧就話 create a new file on the computer named todo.html。咁就係話你可以用一啲 text editor， 例如好似係 notepad 嗰啲如果你唔知喺邊度揾到咧，你可以喺嗰個 window 個 search 嗰度咧，你揾notepad 就係 notepad，咁嗰個就係 notepad 嘅 app 係 built in 嘅，即係所有 window computer 都有嘅。咁然後咧你就喺嗰度咧就paste 嗰個啲 code 落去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係改名咧就係 to do。你其實你改咩名都得嘅。咁不過因為呢個 program 係 for to do list，咁就 suggest 會改 todo。咁 .html 咧，因為呢個係 HTML program 嚟嘅，咁所以咧就一定個 extension 咧一定係 .html。咁然後咧你 paste 咗啲 code 之後咧，咁你就係 save 起佢係啦。咁而你點樣 run 咧？你就咁 double click 嗰個 file 咧，咁喺 Windows Explorer 嗰啲你 double click 咧，你就會可以 run 呢一個 program 噶啦。OK。嗱，呢一個畫面咧就係喺 Notepad 嗰度，我 paste 咗嗰啲 code 咧。咁如果你喺你嗰個 Notepad 你 paste 唔到咧，你可能要 click 多一次，翻返頭先嗰度嗰個 copy 嗰個 button。咁你 click copy 就係 copy 咗啲 code。咁喺呢度 Notepad 咧，你喺空白嘅地方咧，你就係 paste， 即係你可以係 click 嗰個上邊 edit 嗰個 menu 啦，然後 paste 咧，又或者你用 Control V。
咁佢就會 paste 咗嗰啲 code 喺呢一個notepad 嗰度噶啦。咁然後跟住咧，你就係 under file，然後 save as，咁你打嗰個名咧就係 todo.html，咁然後你 save 咗之後咧，咁你喺 Windows Explorer 你就 double click 佢呢個 file，咁佢就會 run 呢一個 apps 噶啦。如果之前嗰啲步驟你做得啱嘅話咧，你就可以 run 得到嗰個 To Do List 個 app，咁你就會睇到呢一個畫面噶啦。咁就係喺個啲 web page 嗰度咧，你會見到呢一個係叫 To Do List 嘅 app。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咁係完全未有啲 task 係 add 落呢個 To Do List 嘅，咁所以係 empty 嘅。咁呢個咧就係 what needs to be done。咁你可以喺嗰度咧就打一啲字落去啦。咁我咧就 test 佢嘅時候咧，我就咁打，譬如 item 1，咁然後 click 呢個加號，或者 item 2 click 呢個加號，item 3 click 呢個加號咁樣嘅。好啦，咁跟住咧，你就應該會見到好似呢一個畫面咁樣噶啦。咁有3個 items 啦，咁有 item 1、item 2、item 3就3個 item 啦。咁咧，甚至你可以係 click 嗰個 checkbox 咧。咁係譬如你嗰個 to do list，你呢一個 item 咧，你已經做完咗噶啦。咁你可以 click 嗰個 checkbox 咧，咁佢就會有一個 tick 咁樣啦。咁係畫咗佢咁樣啦。咁甚至咧，你可以係 delete 其中一啲item 嘅。譬如好似我依家喺呢個 item 2，我走埋去嗰個垃圾桶嗰個公仔嗰度咧，佢會變咗紅色。你 click 一下嘅話咧，佢就會整走咗嗰個 item 2，咁就得翻 item 1同埋 item 3。OK。好啦，咁假設你嗰個 app 已經整咗啦，好似類似呢個 To Do List 呢個 app 咧，你整完之後咧，發覺我好似都唔係咁滿意，我想再改進一啲嘢咁樣啦。OK，咁你可以繼續打你啲 message 嘅，OK，嗰啲叫做 prompt 啊。咁你就可以打，即係想要求嗰個 AI model 幫你改良呢一個 apps 嘅。咁翻嚟呢個 LM Studio 咧 ，OK，咁頭先話 To Do List 嗰個名，即係左手邊 To Do List 嗰個名咧，就係呢一個chat 咧。咁假設我想繼續 send 一啲 message 去呢個 model 度咧，咁如果你想係你可以繼續打嘅嚇。咁但係如果我話我唔想唔見咗之前嗰個嘅，咁或者我將佢make 一個 copy 啦，OK，咁你可以咧嗰個 To Do List 左手邊 To Do List 嗰個咧，你可以 right click 即係撳右手邊嗰個 button 啦，喺個老鼠嗰度。咁然後咧唔係 rename 而係話 duplicate， 咁佢就會make 一個 copy。OK， 咁譬如我就 make 咗個 copy， 咁我因為想再加多少少嘢嘅，我想再加啲 timestamp 嘅，即係叫 TS 即係 timestamp 嘅。咁所以我 make 咗個 copy 之後咧，咁我跟住即係 make 個 duplicate 啫。咁你 click 呢個 duplicate，咁你就可以 make 咗個 copy。咁跟住嗰個 copy 咧，我可以改名，咁我就改個名就叫做 To Do List Including TS。OK， 咁你可以改其他咩名都得啦。好啦，咁我就 make 一個 copy，咁叫做係To Do List Including TS。係啦，咁喺呢個 To Do List Including TS， 咁我想再繼續做啲乜嘢咧？咁係繼續落嘅，可以俾一啲唔同嘅 prompts 啦，即係啲 message 俾嗰個 model 嘅。咁我就跟住咧，就喺嗰個 send a message to the model 度咧，我就打呢一個 prompt 就叫做 Please include the date and timestamp as part of the items in the to do list。咁意思即係話咧，頭先我哋睇到嗰個 to do list 咧，每一個 item 就係得個 item 個名嘅啫。咁但係就話我想係加埋嗰個每一次加個 item 入去嘅時候咧，我想係 show 嗰個時間同埋日子嘅。OK，咁我就係打呢句 message。咁嗰個 AI model 咧，佢就會改良嗰個 program。就係根據你再俾 message 嗰啲嘢，佢一路係咁改良，一路係咁改良嘅。OK，咁你如果打咗呢句之後咧，你又係撳右下角呢個向上箭嘴咧，咁佢就去 process 咧，咁可能要等多少少時間嘅。OK，好啦，咁如果係做完咗之後咧，咁你又係重複頭先嗰個咧，就係話你 copy 嗰個 code， 即係新嗰個 code 咧，又去嗰個 notepad 嗰度，然後 save 起佢。save 咧，你可以改第二個名咧，就叫做 to do list include TS 咁樣咧。其實改咩名冇乜所謂嘅，但係 make sure 咧，佢嗰個 extension 就係 .html。OK， 咁你如果係整咗之後咧，你 double click 新呢個 file 咧，
你就會見到呢一個 Apps 噶啦。OK，咁呢一個 Apps 咧，你會見到咧就係話頭先我哋就話有 Item 1。Item 2就 delete 咗啦，咁有 Item 1同埋 Item 3。咁我咧點樣去 test 佢咧？就係話我再加多個 Item 4落去，咁就喺嗰個 What needs to be done 嗰度，咁就係 Item 4，然後加 click 呢個加號，咁你就會見到好似咁樣嘅啦。咁因為之前嗰啲冇記錄到日子啊時間噶嘛，咁佢就 undefined 啦。咁但係因為依家呢一個咧，你就會見到你加呢個 Item 4嗰個時間同埋日子嘅。咁咧，如果你都仲係唔滿意呢一個 Apps 咧，你想再改良多啲嘢嘅話咧，你係可以再翻去頭先嗰個 LM Studio 嗰度咧，咁就繼續再打啲 message 落去啦。咁改啲咩嘢咁隨得你啦，或者可以改，譬如你話嗰個background 嘅顏色啦，咁依家係白色，咁我唔想要白色嘅，我想係要係藍色紅色或者係淺綠色咩顏色咁咧？你打句 message 嘅話咧，又重複頭先嗰個 process 咧，咁佢就要係修改嗰個 AI model 會修改嗰個 program，咁人哋又 copy 新嗰個 code save 喺另一個新嘅 file， 你再 run 嗰個 file 咧，你又會見到嗰個 apps 咧就會係根據你再俾一啲 prompt 新嘅 prompt 啦，或者 message 佢咧，咁佢就會一路係咁改良，一路係咁改良，咁直至到改良到你滿意為止嘅。咁你可以做啲咩嘢咧？其實你諗到啲咩點樣去改良咧？咁你可以自己慢慢去玩，可以試啊。OK， 好啦，咁試晒之後咧，咁你想重新寫第二個 program 嘅。咁你就可以喺嗰個 LM Studio 咧，個畫面上邊咧有個好似一張紙、一支筆寫嘢嗰個公仔咧，就係 New Chat，就係話你 click 一下咧，佢就會 clear 晒成個右手邊嗰個畫面啦。咁而呢一個新嘅 chat 咧就叫做係 unnamed chat 啦。OK， 就係未改名嘅。OK， 咁你就係由頭嚟過，咁就係話做一啲唔同嘅嘢，咁或者我跟住落嚟咧就會做多一個例子俾你睇。好啦，跟住我呢個例子咧就係一個比較好普通嘅 games 啦，就係嗰啲打井嗰啲遊戲咁樣啦，即係交叉圓圈啊咁樣。咁咧就係叫做 tic-tac-toe game。咁你可以咧打個 prompt 咧，即係喺下邊 send a message to the model。嗰度咧就你打呢一句 message 或者呢個 prompt 咧就叫做咁我想叫個 AI model 咧係 create a tic-tac-toe game application using HTML。OK， 咁你淨係打呢一句 OK 喺下邊嗰個 send a message to the model 嗰個位嗰度，咁你打咗之後咧，你又係撳嗰個右手右下角嗰個向上嗰個箭嘴咧，咁佢就 process。但係呢一個咧係比頭先嗰個 to do list 嗰個 apps 係複雜好多嘅，咁所以可能會等好耐嘅。即係如果你個 computer 係比較慢啲嘅話咧，咁可能會等幾耐下嘅。咁你見到咧有個係即係右下角嗰個箭嘴隔離有個圓圈咧，就睇緊有 process 咗幾多 percentage 咁樣，係啦。咁如果你係做完之後咧，佢就會停咗噶啦。好啦，咁完咗之後咧，你就如果你想即係呢一個 chat 想改名都可以嘅，即係左手邊咁嗰個頭先係未改名咧，就叫做 unnamed 啦。咁你可以係又係right click 咁，然後就係 rename 啦。咁你就可以改名，咁我就咁改叫做係 tic-tac-toe game 咁樣啦。咁你改咗名之後咧，咁又係好似重複頭先嗰個 process 咧，就係話你喺 HTML 呢個 session 咧。右手邊有個 copy 個 button 啦，你撳一下佢就會 copy 呢一個 program 呢一個 tic-tac-toe game 呢一個 application 嘅 program 咧去個 clipboard 度，咁然後跟住咧你就去嗰個 notepad 嗰度 paste 落個 notepad 度，然後你就 save 嗰個 file，咁個 file 名叫乜嘢咧？我就咁叫係 tic-tac-toe.html，OK， 咁然後咧你 save 咗之後咧，你喺嗰個 Windows Explorer 就係 double click 呢一個新嘅 file。咁如果你係做得啱嘅話咧，你就好似睇到呢一個嘅 apps 就係 tic-tac-toe 嘅 app， 就好似打井嗰個遊戲咁樣啦。咁就係輪流，咁就係交叉同埋圓圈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係
玩到係玩唔到為止啦。咁譬如好似呢一右手邊嗰個咧就係一個 tie game，就係話打和嘅咁樣 OK， 然後你下邊嗰個 button 咧就係 restart game， 咁你撳一下咧其實由頭玩過啊咁樣。好啦，咁你會發覺咧就話咁其實都幾得意喎，即係我呢一個 program 其實如果真係要寫咧，都要寫一段時間嘅喎。咁但係依家就會方便好多啦，因為咧你只係形容俾 AI model 聽你想寫乜嘢 program， 咁佢就會幫你寫嗰個 code，砌呢一個 application， 咁就慳翻好多時間啦。咁甚至咧你係可以一路繼續俾一啲唔同嘅 message 佢，例如你係想改良個 apps 嘅，咁譬如好似舉個例啊，呢個 Tic-Tac-Toe，咁仲有啲咩嘢可以改良咧？即係除咗改下顏色啊，或者一啲字體嘅大細啊，咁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改嘅。咁睇下你想點樣改啦。咁例如你話我想係有計分嘅制度嘅，咁你或者可以叫嗰個 AI。你俾個 message 咧就係話係要 add 一個係 scoring system 嘅，就可以計分嘅，即係X 贏咗幾多鋪啊，Y 圓圈贏咗幾多鋪啊咁樣。咁就好多好多，就睇你想改啲咩嘢啦。咁你可以一路叫 AI，你俾啲 message 佢就一路係咁改。好啦，咁做完呢一個第二個例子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做啲其他啲乜嘢嘢咧？咁就留翻俾你自己去諗啦。咁其實有好多嘢，即係譬如啲遊戲咧，你可以除咗 Tic-Tac-Toe，你可以做其他啲遊戲啦。但係你要記住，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免費嘅 AI model，咁所以咧佢唔係咁 powerful 嘅。咁如果你一啲比較再複雜啲嗰啲咧，你可能要等好耐嘅。咁如果你個電腦係幾慢下嘅話咧，咁就可能要等好耐嘅。咁但係等幾耐都好啦，總之係免費嘅 ，OK 就唔會用晒啲 token 係計錢啊，或者乜你要俾月費啊咁樣嘅。咁同埋咧係因為係 local 嘅，咁你run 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有 internet 嘅 ，OK 係啦，因為你 download 咗之後 install 咗嗰個 Gemma 4之後咧，佢係 local 喺你個 computer 入邊嘅，咁呢個就係佢個好處啦。咁至於可以做啲咩嘢，譬如啲遊戲，你唔想做一啲複雜啲嘅，譬如有啲好簡單嘅遊戲，譬如甚至係猜包剪揼啊，又或者一啲好簡單嘅遊戲，係唔需要寫 code， 你係話俾 AI 聽你想整啲咩遊戲，咁你形容下俾佢，咁未必係一句嘅 message 嘅，你可以寫一篇文章，就係話我想形容嗰個遊戲點樣玩嘅，咁甚至有啲遊戲咧係一啲係你新諗出嚟嘅遊戲嘅，咁你就可以形容俾嗰個 AI model 聽，就係話咁嗰個遊戲咧係咁樣玩嘅，你形容俾佢聽，咁佢就會幫你砌一啲 app。咁但係通常咧初咧係如果一啲未砌過嘅 apps 咧，咁可能唔係你想要嗰啲嘢嘅，咁你就會繼續俾一啲 message 佢，係咁去改良，直到去你滿意為止咁樣嘅。咁又話除咗遊戲啦，你或者可以一啲譬如好似頭先你嗰個 to do list 唔係遊戲嚟嘅，係一啲叫做 utility 嘅，都幾實用價值嘅，即係話你就可以整個 to do list。咁除咗呢啲to do list 之外，咁仲可以整啲咩嘢？咁例如你可以試下，或者譬如話我想整一個 apps 咧，係一啲計時器嘅，一啲 timer 嘅。咁你可以叫個AI model，咁你開一個新嘅 chat。OK， 一個新嘅 chat， 咁你話係叫佢幫你寫一個計時嘅 apps 嘅一個 timer apps。OK， 咁就有好多，咁就睇你想用 AI model 嚟做啲咩 apps 啊。咁但係簡單嚟講咧 ，vibe coding 咧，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因為咧你係完全唔需要寫 code， 係叫個 AI model 幫你寫啲 code， 咁佢係會砌嗰啲 code 出嚟嘅。咁而點解我係用HTML 咧？就係因為咧係啲 web app， 即係呢啲係用喺 web 嗰度整呢啲 app 咧，係比較簡單一啲。咁呢一個免費嘅 model 咧就可以 handle 得到。但係如果你話做一啲真係一啲 apps 係啲 mobile app 係 install 喺嗰啲手提電話度嘅，咁或者喺啲 tablet 度嘅，咁嗰啲咧係比較複雜一啲嘅。咁就而且嗰個 program 咧唔係淨係得一個 file，有好多個 file 嘅。即係如果你有寫過一啲係
apps 係 for 一啲 mobile apps 嘅話咧，你要知道其實係 create 好多 file 嘅，咁嗰啲會比較複雜啲。咁呢啲免費嘅 AI model 咧就未必可以 handle 得到啦。咁但係呢一個免費 model Gemma 4咧，其實都幾好用㗎啦。咁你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啦已經。咁如果你係想再玩一啲比較複雜啲嗰啲嘢咧，咁你可能就需要考慮下係一啲付費嘅嗰啲嘅啲 AI model 啦。OK。好啦，最後做一個總結啦。咁其實我頭先教你點樣去 install 個 Gemma 4咧，其實我都係睇呢一個 YouTube video 嘅。咁呢個 YouTube video 嗰個KOL 咧就係叫做 Kelvin，咁亦都係我係有 follow 開呢嘅一個 YouTuber，咁佢其實都幾出名下嘅。咁你亦都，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去佢嗰個 channel 度咧。咁其實佢有好多其他啲 YouTube video 咧，都學到好多嘢嘅。咁係啦，咁而佢呢一個 video 咧，就唔係用佢個 example 咧，就唔係用 Gemma 4嚟做 vibe coding 嘅。咁佢做咗兩個 example，一個咧就係點樣用個 Gemma 4咧去做一啲圖像分析啊。咁即係話喺個黑板上邊咧就寫咗一大紮嘅字，咁點樣可以揾翻嗰啲字出嚟咧？咁樣，咁我記得另一個 example 咧就做一啲好似類似一啲文件嘅分析咁樣咧，就話咁佢係開完會將嗰啲開會記錄咧，就係叫嗰呢個 Gemma 4咧幫佢係 summarize 嘅，去做一個簡潔嘅報告咁樣嘅。咁譬如，但係呢一啲咧我就唔係咁有興趣，我就比較有興趣係用啲 AI model 咧係做一啲係 vibe coding 嘅。咁但係 Gemma 4咧其實可以做到其他啲嘢嘅，即係圖像分析啊，甚至係生成一啲圖像啊，或者係聲音啊嗰啲都可以做到好多用途嘅。OK， 咁好啦，咁至於你點樣用係呢一個免費嘅 AI model 做其他嘅嘢咧，咁你就可以即管玩多啲咧，你就可以越玩得多咧，你就會越熟噶啦。咁你就會或者可以嘗試可以做一啲再更加複雜啲嘅嘢。咁你就可能真係要考慮去俾一啲付費嘅AI model 啦。係咁先，拜。